今日我講摁腳呢個話題，有冇發現小朋友成日摁腳？咁啲大人就會同佢講話唔好摁腳啦，人搖福薄啊！咁我喺鍛煉嘅過程之間，其實係會感受到坐喺度嘅時候，其實壓住咗啲神經。咁壓住咗啲神經，久而久之會產生一個麻痹嘅感覺。所以小朋友係要摁腳去摁翻通個神經嘅時候，令到佢哋冇咁辛苦。咁大家長成日都話人搖福薄，問題就嚟啦。人搖福薄唔係講緊你摁腳嗰陣搖。人搖福薄係你，如果你唔經常保持神經嘅暢通，當你結構一歪嘅時候，你個結構會搖啊，咁樣搖先至係人搖福薄啊，唔係你摁腳嘅時候人搖福薄，係你結構搖你就福薄。因為結構係我哋人生中最緊要嘅嘢嚟嘅。咁你當你結構好、行得好、體態好嘅時候，你好多病痛或者骨嘅或者肌肉嘅問題啊，減少咗好多疼痛嘅問題，所以唔好阻止佢摁腳。或者唔係唔阻止佢摁腳嘅，你要知道點解佢摁腳。佢當然原來神經出現麻痹，佢摁腳嘅時候，你揾辦法令到佢神經唔好麻痹咯。唔一定要摁腳嘅，可能起身喐兩下，跟住喐多幾下手，或者企起身，或者用啲力 hold 住，唔好坐晒落去。咁其實全部都可以解決佢嘅問題。所以家長如果小朋友摁腳嘅時候，可以試下呢方面嘅方法。記住係因為佢哋嘅神經被壓而感到麻痹，所以佢哋會摁腳。咁你舒緩佢神經，去揾個第二個方法，令到佢哋唔好摁腳，又可以舒緩到佢神經。試下呢個方法啦。